各位觀眾見到我後邊嘅江景同埋湖景未？呢一間咧係我哋惠州惠城區龍生西江花園嘅一套豪宅，一線江景，丁府唯一一間出售嘅豪宅裝修。呢間業主發票價咧係260萬嘅，依家咧裝修花咗70萬，但係依家出售嘅價錢咧係260萬嘅。今日咧就帶你哋睇下我哋呢個花費咗70萬嘅裝修成本嘅呢個設計同埋佢嘅風格係點嘅。啱先咧，我哋就睇完晒呢間屋嘅一個裝修設計啊，但係咧有好多細節咧，我哋冇拍得出嚟。假如話你係對呢間屋有興趣嘅情況下咧，可以喺我嘅評論區裏邊嘅話留言，我會及時回覆你。